台灣從飛過嚟前一日，佢媽媽過身。哦，我睇住嗰個菩提老祖咧，佢望住周星馳係唔知佢講乜，咁但係原來我喺拍電影之餘咧，呢三個人嘅關係咧，喺我嚟講好似一個紀錄片咁。嗰一年咧，你真係同阿周星馳真係整咗呢兩個經典，即係但係咧就嗰陣時就唔係咁好反應，之後咧就慢慢就大家嘅口碑就覺得係經典，係未 ready 係啦。應該講嘅，啲人未 ready，係啲觀眾未 ready 去到我當其時即係上星仔轉變嗰個戲路，包括回魂夜都係嘅，包括回魂夜嗰個，即係回魂夜係我好失落嗰時候去拍呢個戲，咁但係好失落之餘，我其實都行緊一隻黑色喜劇，係星仔好少去咁樣行嘅，但係星仔後來就真係咁行啦，佢真係走呢隻咁嘅方向啦。咁但係即係嗰個年代嘅人嘅觀眾係未準備。其實中國市場係behind 香港商業片，係 behind 我哋係好十幾廿年起碼嘅。即係嗰個時候我哋香港行前佢好多，但係竟然《西遊記》係喺國內大放異彩，而係有觀眾真係完全可以接受呢種悲喜劇。因為嗰個時候《西遊記》之前冇乜悲喜劇，你一係喜劇係喜劇，悲劇係悲劇，你何來悲喜劇啫？咁反而係中國大陸嗰班應該講係知識分子，清華大學、北大嗰班學生，佢哋完全可以理解到呢部戲，佢完全可以感受到周星馳嘅演繹方法，佢完全知道我寫呢個劇本嗰度中間嗰個佢哋成日講好玄啊，好玄啊，即係玄學嗰個玄，即係佢覺得呢500年嘅輪，即係佢輪迴嗰個時空裏邊嘅產生嘅嗰個化學作用，佢完全可以跟到嗰個故仔去。反而喺東南亞嚟講咧，台灣得，但係香港星馬唔得。完全就係、喂，屌你搞咩啊！我周星馳入嚟就笑啫嘛，你乜搞到我出去眼濕濕咁，即係點啫？搞到我心理好唔平衡喎！你呢個劉鎮偉咁，即係所以嗰個時候係我嚟講係一個打擊好大嘅，因為我賭聖嗰時候，我只不過我係突然間變咗冇信心，係因為嗰個我冇好大 expectation 喺賭聖裏邊破紀錄，我冇好大 expectation。將周星馳由一個唔係真係一線好紅嘅演員捧到佢上天花板做咗天王巨星，我冇 expectation， 咁所以嗰陣我唔會有嗰個失落。但係《西遊記》我係有 expectation， 因為我係好夠膽去將我自己最強嘅嘢係喜劇導演加一個喜劇演員。當時呢個導演同個演員係最賣錢，係電影嘅票房保證。你諗下周星馳加我點會唔賣咗啊？咁嚇點知嗰棍就打到我哋兩個散到不得了，但係仲要打散之餘，跟住過2個月就要開工拍回魂夜。你話嗰種心情幾惡劣啊！咁我又睇到星仔又開始動搖啊，係即係對我嘅信心啊。咁但係我已經同佢講，喂，唔好搞啦，唔好拍啦，不如咁佢又唔好，即係邵氏嗰度已經簽咗要堅持要完成呢件事。咁好啊，你既然你有呢個信心，即係堅持落去，咁我堅持啦。咁但係喺個過程裏邊，你睇到佢係有動搖啊嘛。呢條友同我拍《西遊記》嗰時候，我話左右嘅就冇嘢。咁喺回魂夜咁左啊，好，即係你有猶豫就大鑊噶啦，係咪先？即係其實呢兩套戲即係《西遊記》《回魂夜》咧，即係你同時間去創作，即係諗出嚟咧，其實算唔算係？係啊。因為其實我簽俾星仔《西遊記》嘅時候，佢已經喺度傾緊我邵氏嗰度嘅。咁所以我寫完《西遊記》之後，我拍《西遊記》嘅時候，我已經醖釀咗呢個回魂夜。我係一個 concept 嘅啫。我真係問佢，我話如果你係一個外星人，你係外星嘅嚟嘅，你係從嚟地球，
但係你從來咧，你個外星嗰度嘅文化咧就冇講咩有鬼嘅，由你出世就冇講過有鬼呢樣嘢㗎啦。咁你一落到地球第一晚就撞到隻咁嘅冤鬼喺你面前，仲要伸條脷出嚟，然之後隻眼就跌咗落嚟嘅。咁你驚唔驚啊？咁佢話梗係唔驚啦，我都唔知有呢樣嘢。咁我就由呢個概念開始就係恐懼啊，其實係由知識嗰度人自己令到自己有呢個恐懼。當冇呢樣嘢自細話俾你聽咧，你係其實係唔會有嘅。咁所以天才同白痴咧係喺一線之間，就係大部分嘅人嘅認知呢個叫天才，大部分人嘅認知呢個就係白痴。咁你就結果好慘啦！本來你係天才，就係因為俾大部分人認你係白痴，你就變咗白痴。《西遊記》啊，回魂夜咧，你都開始揾咗好多咧，即係幕後人員啦去做。其實你一路都有㗎啦，我覺得你即係阿夜叉咧，即係加玫瑰就係阿陳遠佳先生咧，就係攝影指導啦。咁跟住咧，回魂夜咧就有大隻彪就彪哥做呢個杜有明，大家好記得好中意啦。同埋《西遊記》又有阿孟炳就係江若成導演啦嗰啲。係啦，你點解係咧？點解揾到係咧？抄佢哋出嚟做呢啲主要角色咧？有時點解？嗱，呢個你有冇留意咧？其實由賭聖開始咧，我周不時都係揾啲即係唔係好電影樣嗰啲電影人去做。咁亦都我唔知係咪因為咁啊？阿星仔後來佢都揾嗰啲好騎呢嘅，你睇到佢揾嗰啲係好騎呢嗰啲嚟。咁我諗。即係我估啫，我唔係話我影響佢咩，但係即係嗰時候我由賭聖佢認識我，佢睇到我都係咁樣執旁邊嗰啲人嘅。呢個係有幾種原因嘅。第一個原因咧係佢啱嗰個角色，同埋我覺得有陣時呢啲非演員咧，佢有一種 offbeat 嘅節奏咧。係會令到產生嘅戲劇效果係好好笑。係。咁所以咧，佢哋碰埋啲真係做喜劇嘅演員咧，有陣時候我睇見嗰啲真係喜劇嘅演員咧，接佢哋嗰啲棒咧，接到哇滴晒汗咁，哇！突然間你做啲咁嘅，即係完全都唔係正常喜劇演員做法嘅，即係咁騎呢嘅做得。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有趣嘅。我覺得係一個好嘅做法嚟嘅。咁第二個理由咧，好多時咧係意外嚟嘅。嗱，譬如阿陳永彪嗰個角色咧，杜有明咧，唔係意外嚟嘅。我知道佢做杜有明係好好笑嘅。咁我又知道阿江若成做阿孟炳咧係好笑嘅。咁我所講意外嘅咧，賭聖我個台灣蟲係意外嚟嘅。係啊，菩提老祖。係意外嚟嘅，真係意外嚟嘅。意外咩咧？嗰啲演員我已經定晒做晒型，台灣從飛過嚟前一日，陳松勇媽媽過身。哦，咁冇辦法，亦都即刻又諗唔到第二個。但係如果你揾第二個唔熟手嘅演員埋嚟，重新去 build up 嗰種即係個角色咧，我覺得難嘅。咁我作為一個導演同埋個編劇咧，我好清楚台灣蟲係做咩嘅。咁於是乎我做咗呢個菩提老祖，又係拍咗噶啦，個演員都從西安飛咗嚟銀川拍咗2日噶啦，但係真係個效果唔好啊。因為個效果唔好，真係唔關兩個演員都唔關事嘅，又唔關周星馳事，亦都唔關呢個演員。係我好中意嘅一個演員，係我睇《紅高粱》嗰時候咧。喺張藝謀嗰部電影裏邊做嗰個湯牛師傅嘅徒弟嘅，好好演員嚟嘅。咁但係當其時我面對咗一樣嘢係我冇諗到嘅，就係拍 drama 片都好啲。原來拍喜劇咧，你唔係好懂廣東話，同埋你又唔係好懂國語嗰時候咧，各自兩邊嘅演員咧唔好睇嘅。有陣時我睇住嗰個菩提老祖咧。佢望住周星馳係唔知佢講乜，睇到佢個嘴唔停嗰時候，佢先就知道佢對白完，咁係唔應該嘅。因為你周星馳講個對白裏邊個字啊，已經係有反應噶啦嘛，你點會係佢完咗你先做嘅啫？
咁呢個係唔得嘅。咁同樣周星馳都有陣時候係等佢講嘅時候，周星馳都唔係好明佢嘅講法。咁所以於是乎我痛定思痛，其實呢一樣嘢我覺得應該嗰個菲林係應該炒翻出嚟，係好有趣。我覺得係嗰兩日嘅戲係都好多場㗎啦，啲戲份都好多，其實應該剪輯出嚟俾大家睇下。咁結果我咪無端端真係剃咗個頭咯，我一生人未剃過頭嘅啫，嗰次真係剃鬼咗個頭，做菩提老祖咯。同埋我要強調點解我揀嗰個演員，除咗佢係一個好演員喺《紅高粱》裏邊好做得好恰當之外咧，佢嘅外形係根本真係似菩提老祖嘅，佢係道風仙骨，而加上嗰條頸係特長嘅，佢係特長淚嘴嗰啲煙。唔知點解嗰條頸特別長，咁嗰個頭細細粒喺嗰支框上邊，好似粒菩提子咁，即係完全係似一粒菩提子啊！即係菩提子。係啊，佢係外形都似，而我成隻哇又肥又剩咁，即係成一個番茄咁，真係唔得，大佬，即係外形都輸咗啦。但係大家又好中意你做喜劇㗎，其實即係你自己做埋一份嗰啲，真係多謝，真係多謝。而家又唔怕話俾你聽，亦都有證人嘅。我其實咧好怕做戲嘅，因為我教演員好好，我真係教演員好好。我做一次俾演員睇，吳君如啊，有好多演員都係好中意睇我做一次俾佢睇。咁我做一次俾佢睇咧，我唔 roll 機咧，我係冇壓力，我係做得好好嘅。但我唔知點解天生咧一 roll 機咧，我就走晒㗎啦啲嘢，我就好似即係一個傻佬咁樣嘅。咁個人證我話點解有人證咧？梁朝偉就係啦，天下無雙。我做嗰個咁嘅校長，嗰個校長又係前一晚嗰個演員唔得，就第二朝早夾硬我上，所以你再睇翻嗰個校長嗰件衫啊，嗰件警察服啊。我係衣不稱身嘅，因為嗰個演員係大隻過我嘅。咁嗰個陳校長咁咪結咗我去做咯喎。咁我去做嘅時候咧，對住我嗰個梁朝偉咧，就笑到咬住條脷。我一路做咧，其實我半身，我下邊身嗰隻腳咧，我喺度震緊嘅。梁朝偉就有冇搞錯啊？導演，你真係啲戲真係咁渣。咁你可想而知我做戲係幾差，即係唉，難得就有觀眾話好睇嘅，真係唉。嗰個真係啦，你嗰個係咯，即係喜劇感啊嗰樣嘢真係啦，好得，即係好有趣。講開天下無雙咧，突然間令起我諗起一個我覺得係撇開電影故事裏邊嘅一個故仔，不妨同大家分享下。喺《天下無雙》之前，我拍咗一部戲叫做《無限復活》。係嘛？拍《無限復活》先，然之後拍呢個《天下無雙》。咁跟住《天下無雙》之後，我隔咗唔知2年，我就拍《情癲大聖》。係啊，係咪？你覺得呢3部片有啲咩共通點？嗰3位緋聞人物，白痴，好嘢真係，好嘢真係，估唔到你咁白啊！你真係，喂嗱，呢個咧我想講嗱，我唔係白，我係純粹係由一個角度，我係想講一個真實嘅我自己睇到嘅嘢，而我係好感慨，我對呢3個人嘅感情關係。2000年嗰時候我拍阿張柏芝啦，無限復活啦，到2001我拍王菲啦，到我2004我拍2004定2005我拍謝霆鋒。咁呢3個人咧，喺2000年嗰時候我冇諗過嘅佢哋個感情嘅關係嘅發展，冇諗過我點知道後邊會點樣。咁但係原來我喺拍電影之餘咧，呢3個人嘅關係咧，喺我嚟講好似一個紀錄片咁。因為呢3個人裏邊咧，都有私底下有同我去大家即係傾起佢哋自己之間嗰個嘢。
咁當然裏邊嘅 detail 我唔可以去講，即係當事人嘅秘密我係唔可以講。但係我係講呢三個人都係即係我好中意呢三個人，佢哋係一個好真嘅，佢哋嘅個感情係好真，好可惜，即係個人世間就好似《大話西遊》裏邊嘅至尊寶、白晶晶、紫霞，即係佢哋係錯過咗一啲機會，而喺嗰個機會上面，佢哋亦都係錯過咗一啲應該發生嘅嘢。咁所以喺我嚟講咧，呢三個人咧係一個紀錄片嚟嘅對我。咁我到今日佢哋各自亦都揾到佢哋自己嘅方向咧，即係我祝福佢哋，即係即係開心啦，即係可以繼續去享受佢哋啦。咁而我想講嘅就係呢三個人咧，柏芝好真嘅，王菲好 simple 嘅人，其實係一個好 simple、好淳樸嘅一個女仔嚟嘅。咁霆鋒咧，大家都話佢哇好咩好反叛乜嘢咁。我覺得呢個所謂嘅反叛唔係一個壞嘅嘢嚟嘅。任何一個人都你可以話我反叛都得㗎。我最紅嗰時候，我賭聖點解唔拍續集啊？呢個咩點解唔拍續集？咁喺某程度上我都係一種反叛嚟嘅。咁但係呢三個人俾到我一樣嘢，我睇到之後大家唔好以後唔好再喺電影圈裏面話啲電影圈裏面冇真愛冇乜嘢。我覺得有嘅，即係其實係即係視乎每個別嘅 case。好啦，閒話唔講啦，即係突然間講起天下無雙，即係無雙令我諗起，咦，原來喺嗰個時候呢三個人，嗰5年裏邊，我係目擊到好多嘢，即係好似一個紀錄片咁啊！你作為導演係咪其實你都幾中意同啲演員去即係溝通啊？去咩？即係除非好趕啦，不過就真係如果有時間都好中意同，即係好似你同阿嬌都好夾得嚟係咪？阿鐘欣桐絕對係啊！我係同演員溝通係絕對係冇問題嘅，同埋係即係一般嚟講都係好好嘅，我哋啲關係。咁個原因我後來我自己分析咧，我覺得係因為我係有個可能係有一個 father figure 係俾到佢哋有呢個感覺。而嗱講翻先頭嗰個 case 咁啊，當拍呢個無限復會嗰時候，柏芝係 between 陳曉東霆鋒之間嘅選擇。咁嗰晚喺沙漠嗰度，佢真係喊嘅，佢好傷心。因為我睇到佢演戲，我睇到佢個情緒唔係好集中到。咁我開始我同佢傾偈，佢真係講出佢自己個心裏邊嘅嘢。咁但係當然即係我唔講係咩啦嚇。但係即係佢係會同我講。咁而我咪就係因為同佢嘅溝通裏邊，我睇到呢個人好真，呢個女仔，佢個感情嘅世界裏邊，你睇到佢係好勇敢，同埋係愛得嚟係唔會矯有，即係會扭扭擰擰嗰啲嘢。佢會真係好對一個人嗰種愛係好真實嗰種嘅嚇。咁阿嬌又係我拍佢嗰時候，佢又紅到不得了，係。咁但係到佢同我即係大家認識深咗啦，到佢自己係最低谷嗰個時候，我又可以去開解佢，而我係作為嗰個時候喺嗰個時候真係好多電影公司都唔係好夠膽揾阿嬌噶啦，即係如果喺電影圈裏邊大家都係跟紅頂白，我梗係揾個紅啊，我點會揾個喂？大家而家國內都封殺佢喎，唔可以咩嘅喎咁。但係嗰個時候我係真係盡我嘅力量，我點都擺佢入去嗰部我阿孫儷、鄭中基嗰部又係叫《月光寶盒》，但係就唔係《大話西遊》嗰部嘢嘅，唔係嚇，即係《月光寶盒》，但個月係超越個月，因為當其時個投資方佢話喂未必得嘅喎，咁我話呢個係我嘅條件之一。你要我做導演，你就俾我拍。如果唔得嘅時候，我自己拎錢出嚟，我拍翻晒阿嬌嗰啲
戲份，我換過第二個演員。即係當其時我係咁樣做，我拍我自己拎錢出嚟，唔使你即係我阿嬌嗰個如果通過唔到咩，咁啊結果都俾我即係呢件事成功咗，通過咗，咁阿嬌啊一路喺國內亦都恢復翻成個事業啊，咁而家最近就好好啦，最近嗰部戲好收個電視劇，咁我好恭喜佢，咁佢都好開心。咁呢一樣嘢就係、你先嚟問我一樣嘢啦，就話啲演員同我溝通，唔止係淨係女演員嘅，男演員啊，霆鋒都有嘅。咁霆鋒都會同我，就係我先頭講話，我睇到個紀錄片，咁佢都會話俾我聽，佢心目中佢諗緊嘅，即係佢同阿飛啦，佢同阿柏芝啦之間個感情嘅世界啦。咁即係呢個就係、可能我就有呢個好老豆嗰啲 feel 啊，俾佢哋。咁佢哋同我溝通嘅時候係易好多。咁如果好似阿梁朝偉咧，偉仔係比較害羞啲同內斂啲嘅。咁但係就阿偉仔咧就冇，即係譬如嗱，如果要比較之後咧，佢冇霆鋒或者阿星仔咁樣會咁深入，即係我可以講到，喂，星仔可以坐低喺度，喂，Jeff啊，我想結婚啊！我話嚇，我話你想結婚？唔係話你冇嚇我，大佬，即係 Are you ready？即係呢啲，即係會去到咁樣嘅。即係星仔會同我講，即係偉仔佢又唔會，因為佢係比較內斂得，仲比周星馳內斂。佢收埋，仲收得犀利嚇。即係個演員唔同咯。咁但係大致上演員同我嘅溝通都係好正面嘅，即係好舒服，即係可能即係咁樣就同你就係。總之我就覺得交朋友都係咁樣，唔一定係演員同導演嘅。你交朋友，你如果能夠係好正能量嘅，咁對方一定 feel 到㗎。但係如果你係一個好負能量嘅，你不停都係講緊嗰個人嘅唔好嘅嘢，一陣間就出去又嫌嗰啲嘢唔好，飲嗰杯嘢唔好，你每日同一個好負能量嘅人一齊，你自然你都會負能量，你唔會好坦率去同佢咩？但係如果你能夠大家交朋友好正能量嘅，我相信99%都會大家溝通得好。一個好好嘅例子。胡楓，你睇得到，你睇下胡楓點解咁多契仔契女，你睇得到。但係修哥係絕對係正能量嘅，喺電影圈裏邊，我覺得佢係其中一個好正能量嘅人。仲有一部啊，但冇拍到嘅。哦，係嗰個時候就係嗰個葉問傳啊，佢話唔係葉偉信揾我㗎。第一個係劉鎮偉揾我，奇異女俠就係阿關繼威啊，就係當年 Indiana Jones嗰個小朋友，點解你又會揾到佢咁得意咧？跟住我去到戲院睇嗰個海報，我望一望，咦？呢個唔係嗰個泳池嗰個僆仔？